各位街坊，而家咧就係食菌菇最鮮甜嘅季節啦。我哋咧可以俾屋企嘅小朋友試下呢個口磨滑蛋嘅，又鮮甜又嫩滑，超正啊！平時咁樣咧，閒閒地一份100幾蚊㗎。咁你如果咧喺屋企煮飯煮好味少少咧，屋企小朋友飯都食多啲㗎。我哋先將口磨咧切成薄片，喺碗入邊再打翻3隻雞蛋，再加翻1羹仔呢個黑松露醬。呢個野鮮菌嘅黑松露醬咧，佢係零糖零添加嘅，用料非常乾淨，真材實料睇得見啊！平時我哋煮餸嘅時候咧，你加啲咁多落去啊，嗰啲鮮味咧香到不得了㗎。因為咧佢用嘅係雲南野生高品質嘅黑松露，嗰啲黑松露嘅味道咧好濃郁㗎。營養又充足，而且咧仲要係減脂配方嚟嘅，減脂期嘅靚女都可以放心食嘅。我哋將佢攪勻打散先，油熱之後咧加啲口磨入去。我哋先將啲口磨炒到表面咧有少少啲焦黃，聞到香味。跟住咧再淋翻啲雞蛋液入去，揾隻鏟輕輕咁推佢，等啲蛋液咧慢慢咁凝固就可以啦。最後灑翻少少蔥花咧就可以出鑊啦。嗰啲好嫩滑嘅雞蛋咧，包住啲菌菇嗰啲鮮味啊，小朋友咧超級中意食啊！平時咧用佢嚟炒飯啊、煎牛扒啊、撈麵啊，或者咧飲啲麵包嚟食啊，好香好鮮味嘅。經常喺屋企煮飯啊，想俾屋企人食翻啲好啲、健康啲嘅調味料嘅街坊咧，今次呢個真材實料黑松露啊，快啲拍翻單啦！我將佢放喺視頻下咗下個啦。